好，呢盒又係啦，跟 Gundam Base 買嘅月食日食係嘛？係咪應該係月食啊 ？Eclipse 係嘛？透明版咁啊，香港Gundam Base 賣就430蚊。呢個買俾小朋友啦，佢中意變身嘅係啦，變身就咁嘅樣，即係有得玩下嘅。嗱，送埋個架嘅喎，幾有誠意嘅喎佢。好啦，開箱啦。我個箱都有少少瑕疵啦，所以我就唔係嗰啲個箱好重要嘅人嚟嘅。即係當然買嘅時候咧，盡量個箱靚嘅就好啦。咁啊，睇下啲組件啦，係啦，透明嘅。呢隻相對少人買嘅，其實我覺得佢都幾靚，不過就係唔出名呢個系列。透明件。咁啊幾多透明件嘅？其實透明件嚟講，我見紅色嘅透明件，即係好似 Double Zero 系列都幾靚。咁我之前買嗰隻 MGSD 嘅 Freedom 啦，我都覺得幾靚。不過嗰真係買貴咗，370人民幣，成400蚊。而家咧就真係又係340啦，Gundam Base 抵買。呢啲透明組件就都幾靚嘅。咁啊，大部分呢啲模型我見佢送咧都係 sticker 咧、貼紙啦。咁呢個抵咗係嘛？抵咗。Gundam Base 買都有呢張嘢喎，咁又睇個說明書啦。即係都係條腰咁插落去，咁希望佢企得穩啦。即係變形嘅，可以變形嘅高達都唔多係咪 ？Set Gundam 嗰隻係咪讀 V 啊 ？V 高達啊，Z Double Zeta 嗰隻係咪？可以變形嘅唔多。但呢隻其實我覺得好似〜係咪以前有個系列叫宇宙騎士啊？個樣都有啲似，即係老一輩嘅朋友你先知咩叫宇宙騎士啊？係啦，變咗搞好似飛機型嘅物體啊，幾得意嘅，即係小朋友係鍾意有得玩下嘅。咁啊 MG 嚟嘅，我諗都實淨，可以玩得幾次都唔爛嘅。RG 玩下玩隻手啊，好易斷啊嘛〜我諗小朋友都冇乜咁嘅恆心，即係貼晒啲貼紙去啦。係啦，其實都幾型。